我從一樣咁堅決、咁出眾、你憂鬱嘅眼神、謙虛嘅鬚根、神乎其技嘅刀法，仲有個杯 Dry Martini，都徹底咁將你出賣。不過你雖然係咁出色，但係始終行有行規，你點樣真係要走埋尋晚嗰條過夜數？我諗住我哋嘅交情，我知咩戲？肯定唔識。啊，不如你講我嚟猜啊喂。OK， 打掉。OK。係呢個。OK。點啊？有咩病啊？大夫。咁慢嘅。有咩講埋嚟？有咩講埋嚟？係啊。我咪有咗啫。係啊，嗱臨落食咗包藥落咗去咯。有咩嗱臨講埋佢咯？佛音話，佛音話，冇再煩女人聲啊！佛音話咁反低冇俾我望到你嘅樣啊！佛音話叫你9點鐘之後去秘密基地打頭，好響啊嘛！啊！尋日佢講嘅咩大內密探008，係，邊有咧容易估嘅啫喎？整蠱專家有冇？容易估啊！你講整啲唔係周星馳嗰啲？點解唔係周星馳啊？好似頭先你唱嗰首歌我估唔到。啊！你再唱一睇，你睇到嗰出戲㗎啦，佢唱得幾咁凄慘嘅，唔係搞笑㗎嘛，唱得咁凄慘。喂，佢哋做咩啊？潮州歌冇屎嘅喎，屎都要唱。無經海邊見有屎，胡説着臭的紙兩對，獵陰的他撲咗屎佢，傳奇日我的屎佢，佢望住堆屎都咁飆眼眉，連隨入去只合對。又要去咁啲屎水，我咁默嚟呃啲屎入去，係咪啊？我都冇錢啊！經典啲嘛？哇！病得好緊要啊！點解仲病得咁緊要，仲咁好胃口食魚燒食雞翼啊？係啊，點解咧？因為小雞翼我中意食，但係你老母講你就快啲，所以要請多謝。如果而家唔食，以後冇機會再食。你真係就快啲，我真係就快啲。如果而家唔食，以後冇機會再食。整到好似唐太元咁好面色都少見喎，咦？幫唐太元把把嘛？點啊？有冇得救啊？即管試下啦！係呢隻冇咩講，冇咩嘢講嘅，你係咧，成日可以做一啲表情好笑咧。今日太好啦 ！No, I like Hong Kong movie. Hong Kong movie, you know me? I'm Hong Kong movie star 周潤發。No, 周潤發 Hollywood. No, I'm come back to Hong Kong. I'm going to market buy some every day. No Hollywood. 講緊咩料啊？嚇 ？Stuff? What kind of stuff? Yakuza. Yakuza. 我諗緊咩 Yakuza 嚟？你阿爸咧做啲咩料咧？日本章法。哦，咁即係日本佬拍啦。Godfather 啊！咁啊，點啦？以後你出去隨街屙尿都得嘅，你我需要發照嘅，跟住而家咧翻去入市先啦，幫我。中華英雄，中華島下，中華島下。中華島下。
好啊。